塞倫蓋蒂國家公園位於坦桑尼亞嘅北部，係東非最大嘅野生動物保護區。呢個佔地14,763平方公里嘅野生動物天堂，面積大約有13個香港咁大，一直向北延伸，無縫連接住肯尼亞嘅馬賽馬拉保護區。塞倫蓋蒂嘅瑪雅語意思係無盡嘅平原，而呢片土地確實以浩瀚無邊嘅草原同極致嘅生命力而聞名。每年夏天有超過100萬隻牛、羚、斑馬同羚羊等動物喺度上演出名嘅動物大遷徙。呢趟旅程被譽為地球上最偉大嘅野生奇觀。每逢1至3月，仲會有幾十萬隻小角馬同斑馬 BB 喺度出世。呢度亦係頂級掠食者嘅天堂，擁有全非洲最密集嘅獅子族群，大約有3000隻，同時係觀賞著名非洲5霸：獅子、花豹、非洲象、黑犀牛同非洲水牛嘅最佳地點之一。仲棲息住超過500種鳥類。塞倫蓋蒂每時每刻都上演住未經雕琢、最原始嘅生命史詩。呢度唔單止係一場大自然嘅視覺盛宴，更加係地球上最震撼人心嘅生命讚歌，等緊每一位旅客到來，親耳聽下大地最真實嘅呼吸同心跳。